各位大韓貴賓，而家我哋嚟到呢度呢，就有東方阿爾卑斯山之稱嘅蜀山之後嘅四姑娘山世界地質公園雙橋溝嘅入口啦。好，大家跟住我嚟，就係呢個四姑娘山嘅風景區。入到嚟之後，呢個自然風景區非常之靚，藍天白雲，雪山綿綿。呢個風景區雖然大，但係大家唔需要擔心。我哋會安排環保車。今日我哋嚟到度呢，就係被譽為中國最美鄉村嘅丹巴甲居藏寨，就係用千年家俑藏式建築，就地取材，依山而建。每一間民居呢，都留翻呢傳統嘅藏地韻味，絕對係都市人呢想要嘅山野自娛之旅。而家我哋嚟到呢度呢，係川西嘅好特別嘅風景區，叫墨石公園。呢度嘅山林全部都係石灰色嘅，唔使登陸火星，就好似去咗火星嘅感覺啦。嚟到呢度呢，就係我哋大寒假期川西行程一個非常漂亮嘅風景點牛背山。咁我哋會喺度安排住一個晚上，每個房間我哋望出去呢，都係好壯麗嘅雪山雲海景色。我哋有足夠嘅時間俾大家喺度呢，慢慢漫步，睇日落睇日出，夜晚觀星星，係好值得嚟呢嘅一個景點嚟㗎。大韓好，大韓勁，大韓冇得